時我唱完你結婚嘅時候咧，我唱翻你有心突然間好似 short 咗，唔記得咗。轉唔過嚟啊！關家姐關心妍啦，喺你出道嘅時候都唱過好多嘅慘情歌，呢個亦都係好多樂迷會用你嘅歌去療傷啦，記住你嘅地方。其實你有冇曾經試過被自己嘅邊一首歌係都可以係俾到自己一個擁抱啊，係治愈到自己嘅？其實我諗我出道唱嘅歌係正治愈緊我一段好長嘅失戀嘅狀態。咁所以點解我一出道嗰啲歌俾到我唱嘅時候真係好慘，因為我真係嗰段時候真係經歷緊一個好痛啊，一個好痛嘅失戀。咁係要選擇呢個男仔定係繼續淨係開始我嘅歌唱事業。咁無奈因為嗰陣時佢喺上海做嘢，我喺香港，咁我哋冇辦法可以繼續。咁所以我其實嗰陣好痛心嘅，即係兩樣嘢都愛。咁所以到我唱愛歌嘅時候，我記得第一隻負擔得起啦，跟住就你有心啦，放生啦，跟住我話我同啲音樂人講咧，係咪贈慶啊？點解你哋隻歌都係咁慘，仲要係寫中晒嗰啲心情？我每唱嘅時候，其實我都好難嘅，因為我自己未走到出嚟，我真係靠住我自己每一隻歌去幫我又強壯啲，再強壯啲，到慢慢我先至透過我自己嘅歌聲裏邊嘅歌詞，可以走出一段好深嘅失戀。所以其實呢啲慘情歌又真係你自己自身嘅經歷。係啊，所以唱得到人哋話好痛啊！點解你唱得到呢個感覺係因為我正在喺度自己都同自己講緊呢啲説話，咁所以大家聽嘅時候就覺得哇，我覺得你講得好啱，明白放過你係放過自己呢個道理。明白。經歷我哋總會有好多，但係經歷嘅質量可以我哋去決定，就係點樣去提佢。係，就好似你嘅歌都會有唔同嘅人去做唔同嘅版本啦，甚至令傷心嘅歌都變成幸福嘅歌，譬如話你有心會變成原來你結婚。繼世代之初之後，王祖藍、關心妍另一全新填詞作品《你結婚》。係啦，慘情歌變成心情歌，都幾似你後來嘅一個感情嘅發展，都有個幸福嘅愛情。係啊，我都多謝祖藍嘅嗰陣時。我記得佢改編呢隻歌係我做一個香港做一個燃亮生命嘅一個音樂會，咁我就邀請咗佢嚟做嘉賓。咁我係完全唔知道咧，佢就因為我啱啱嗰年結婚，咁佢就特登改咗你有心去賀我嘅，我係完全唔知。跟住一出嚟咧，我係諗住佢唱佢自己歌啦，點知佢就走去唱咗呢隻歌。我係笑到不得了啦，但係冇諗過原來呢隻歌係變成一個跟住嘅流傳，同埋真係一個祝福咯。即係係啊，佢話即係抱住 BB 瞓咁樣咧，咁係真係好多謝佢再一次創作。而家有時我都覺得啊，佢好似寫得順口啲。有時我唱完你結婚嘅時候咧，我唱翻你有心突然間好似 short 咗，唔記得咗，轉唔過嚟啊！係啊，轉唔過嚟嗰個歌詞記唔翻啊！咁所以係同埋喺廣東呢邊大家都好流傳呢一隻你結婚啦，即係一收到呢一個請帖就大家就會擺呢隻歌喺佢嘅社交平台，咁就真係幾好嘅，幾好。接着奏樂，接住舞。到時候一定你。人情500蚊，亦肉痛相贈，就係我好想戥你開心。Friend 仲要800蚊，我仍願用心送贈。